今集我會教大家點樣用一啲草藥同埋手法去處理壓力，等你面對壓力嘅時候轉化佢，同埋將佢嘅推動力幫你做得更好。腸腦軸就係要我哋嘅腸道製造一個靚嘅生態環境，有一個靚嘅益生菌環境，然之後去合成一啲適合幫到我哋手嘅一啲情緒速遞員，通過唔同嘅渠道可以輸送到去到個大腦，俾我哋接收呢個信息。咁而喺大腦咧，就由個丘腦同埋個下丘腦去負責接收呢啲信息嘅喎。咁當我哋接收到之後咧，就會通過個腦垂體去發放唔同嘅信息，俾身體唔同嘅器官去作出適當嘅反應嘅。呢個下丘腦同埋腦垂體，再加多個腎上腺，就組成一個下丘腦腦垂體腎上腺嘅軸線啦。我哋簡稱叫做 HPA axis。咁個腎上腺咧，就係可能有好多人聽過嘅皮質醇啊。皮質醇就係由腎上腺分泌嘅，佢喺唔同嘅時候，特別係受壓嘅時候，就會產生出嚟嘅一個重要信號嚟嘅。咁喺草本或者手法裏面咧，我哋好多時都會通過呢一個 HPA axis 而去處理，幫助我哋提升對壓力嘅耐受性，同埋佢轉化出嚟嘅動力，令到我哋可以做得好之餘，又唔會太過受壓嘅。有啲傳統嘅草藥咧，係可以幫助我哋調整呢個壓力嘅反應同埋我哋嘅適應性嘅喎。反應嘅意思就係話喺同一個情景咧，有啲人對壓力咧就會處變不驚，但係有啲人咧就會手足無措喎。咁呢個就係我哋嘅耐受度嘅關聯啦。咁另外一個咧就話我哋點樣可以提升喺壓力底下表現得更加好啦。呢度介紹一啲我常用嘅印度草藥，我好中意嘅一隻就係南非醉茄啦 Ashwagandha， 另外一隻咧就係 Shatavari 野生蘆筍啦。咁我哋都係可以幫到手嘅。另外中藥咧，亦都有五味子啦、紅景天啦、一啲人參類啦、甘草啦，都可以幫到大家手嘅喎。喺2014年咧，有一份報告咧就研究關於南非醉茄，佢特別針對佢所有嘅研究裏面有5份咧係喺人體度做研究嘅，咁而發現咧南非醉茄幫助呢個抗焦慮同埋壓力處理咧係比一般嘅安慰劑可以有好好嘅效果嘅。喺有啲研究裏面甚至發現咧佢嘅效果係相當明顯嘅添。另外一個關於紅景天、西伯利亞人參同埋五味子嘅研究喺2005年做嘅，同樣都發現咧佢哋可以減少壓力帶嚟嘅負面情緒，同埋提升我哋對壓力嘅能力同埋適應性嘅喎，即係話令到你喺壓力底下可以做得更好咁解啦。至於可以點樣用呢啲草藥呢？其實簡單啲就係話，我第一集嘅時候介紹過一個隔夜燕麥嘅。咁好簡單嘅方法咧，就係加少少呢啲草藥粉落去個隔夜燕麥裡面咧，咁就可以一齊食用噶啦。而甘草粉咧係特別有幫助嘅，意思係咩咧？因為甘草本身係有甜味嘅，咁所以佢令到成件事咧更加好味啲添啦。另外坊間亦都有一啲大麥甘棗茶嘅。咁就係有大麥啦、甘草啦同埋紅棗喺裡面嘅，咁都應該可以幫到大家喺平時作為一個健康嘅飲料嘅。好啦，除咗一啲幫助緩解壓力、耐受性、動力之外，我哋都同時需要滋補我哋嘅神經嘅。咁滋補神經係咩意思呢？就並唔係話鎮靜，同時亦都唔係代表去抑壓我哋嘅神經系統喎，反而係俾到佢足夠嘅材料、足夠嘅營養，令到啲神經系統可以回復返一個正常嘅運作啦。咁呢度有幾隻咧，我就會好中意用，同埋亦都想介紹俾大家嘅。咁就係有呢個西番蓮啦、passion flower 啦、skullcap 啦、北美黃連啦、洋甘菊啦、chamomile 啦、香蜂草 lemon balm 同埋乳燕麥就係 milky oats 嘅。喺2013年咧做咗個研究，係針對一批健康嘅人士，佢哋服用呢個北美黃連2個禮拜之後咧，就明顯對整體嘅情緒都有幫助提升喎，
同埋咧亦都冇減低到佢哋嘅認知同埋能量喎。咁呢個進一步就係講出咗話，其實呢啲滋補神經並唔會有鎮靜，亦都唔會有抑制神經嘅作用嘅。喺2014年咧，有一個研究就針對香蜂草就做咗一個雙盲同埋一個安慰劑嘅對比嘅試驗，就發現呢個香蜂草咧係可以改善焦慮嘅情緒嘅喎。咁而香蜂草嘅用法咧，喺呢個研究裏面，佢哋都試咗唔同嘅劑型嘅，有啲咧就係加入個飲品啦，有啲咧就係加入個乳酪裏面，佢哋發現都同樣有效嘅喎。另外一隻洋甘菊同樣喺2009年都做過一啲雙盲安慰劑對比嘅試驗，咁就發現咧佢對於輕至中度嘅廣泛焦慮症咧都可以改善到呢一啲抗焦慮嘅喎。另外值得一提嘅咧，草藥點解我會用整全嘅草藥咧？就係話每一隻草藥咧，佢喺身體裏面唔係一個單一嘅功能嚟嘅喎，佢亦都唔係只有一隻單一嘅物質去幫助個身體嘅。咁所以佢裡面含有嘅唔同物質產生一個協同效應，就幫到身體唔同嘅地方㗎啦。譬如好似我頭先提到嘅香蜂草同埋洋甘菊咁啦，咁佢哋除咗喺個神經有滋補幫我哋平和之外咧，佢對個消化系統都好有幫助，可以幫助我哋消化嘅喎。咁即係話我哋嘅腸腦軸喺草藥界都已經一早有呢啲咁嘅功用喺度存在㗎啦。好，咁如果想消化好啲嘅話，其實仲有另外啲草藥又可以幫到手嘅喎，就係一啲帶少少苦味嘅。咁或者日常飲食中，其實我哋都有一啲咁樣嘅食物可以接觸到嘅，好似朝鮮薊啦、火箭菜啦、茼蒿啦、黑朱古力啦，係高濃度嗰隻喎。薑黃啦，甚至乎一啲柑橘類果實裡面咧，嗰啲白色嗰陣衣咧，其實佢又帶少少苦澀味。咁呢啲全部都可以幫助刺激我哋嘅胃酸分泌，消化做得好啲，自然我哋嘅情緒合成嘅物質又會靚啲，做又做得快啲，送又送得快啲，咁就一定係最好㗎啦。而草藥嘅丁劑方面咧，我就中意用一隻係有包晒歐白芷啦、蒲公英葉啦、朝鮮薊葉同埋橙皮嘅，咁佢就可以幫助到消化之餘，又唔會寒削㗎喎。除咗草藥之外咧，我都會用顱底療法咧去幫助腸腦軸啦、中樞神經啦，或者甚至乎迷走神經嘅。咁顱底療法係一個輕觸式嘅全身一個治療嚟嘅。佢係同人體嘅顱骨啦，就係我哋嘅頭顱啦，跟住底骨啦，就係我哋最末端嗰個脊椎啦。咁中間行走一啲腦脊液，咁配合成個系統的話咧，我哋就可以帶動一個中樞神經嘅放鬆啦，減輕呢啲痛楚啦，幫我哋改善我哋點樣面對一啲壓力啦，甚至乎可以幫我哋管理好我哋面對壓力時候嗰個情緒嘅。曾經有一個研究咧，就針對纖維肌肉痛嘅患者，即係話嗰啲成日有慢性嘅痛楚，即係長期痛楚啦、好攰啦、失眠啦，同埋嗰個人咧會對一啲壓力或者係溫度咧好敏感嗰啲人喎。咁佢喺呢個顱底治療裏面咧，做咗20多個星期嘅治療之後咧，再我哋過咗6個月，再去揾翻呢一啲朋友咧，就發現佢哋無論喺佢哋嘅痛同埋佢哋嘅生活質素、睡眠質素，都喺6個月之後持續有改善嘅喎。記得提過迷走神經，佢涵蓋身體好多個部位嘅。咁如果我哋通過顱底治療去幫助呢個迷走神經，幫助嗰條高速公路整翻靚、整翻順佢咧，同樣都可以幫助到改善嗰個人嘅表情啦，一啲佢對聲音嘅敏感啦，佢對壓力嘅處理啦。咁同埋佢嘅社交啦，另外就係話對腸道特別有幫助，就係一啲腸道易激綜合症，我哋叫 IBS， 或者係一啲容易發炎嘅胃，好似胃潰瘍咁。其實迷走神經使用呢個顱底治療都可以有唔錯嘅效果㗎喎。好啦，今次我分享翻喺我哋嘅人體裏面有一個 HPA axis，佢幫助我哋去處理壓力。
令到我哋可唔可以喺壓力底下做得更好。咁而呢個 HPA 其實同樣係關聯住我哋嘅腸腦軸嘅。當然佢同神經一定係有密切嘅關係啦，所以我今次介紹咗呢個 HPA Access， 同樣亦都介紹咗一啲相關嘅草藥同埋一個顱底治療，可以喺大家度幫到手，咁大家就自然可以將呢條路整得靚、整得順，然之後我哋又可以處於泰然去面對我哋嘅日常生活壓力啦。